其實清理自己係最快嘅、最划算。我個仔女咧又唔夠獨立啦，又冇方向啦，個人又唔得即係宏觀啦。其實咧好多時個問題咧，反而係喺我哋父母嗰度啊。只要屋企個氣氛好啊，肯喐動同先生個關係好啦，翻到屋企，佢見到父母相處嘅氣氛係開心嘅喎，和諧嘅喎，又冇人成日扯住我，叫我執呢樣啊，幾點瞓啊，沖涼未啊，食飯未啊咁。佢翻到屋企係咪開心啊？係咪喜悅同埋覺得嗰度舒服啊？記住屋企係一個叉電嘅地方嚟噶嘛，原來就係咁簡單嘅。世事萬物，唔理係疾病，唔理係任何嘅人事物，甚至我哋一啲遭遇處境，原來都係我哋吸引翻嚟嘅。我哋嘅投射拆解課程，我會讓大家學識點樣去發掘自己嘅投射，透過得知對每件事物嘅想法感受，我直情可以協助大家揾到所有困擾你嘅人事物到底係點樣俾我哋吸引翻嚟嘅咧？覺察咗之後，我點樣去轉化裡面嘅想法感受呢？點樣先可以用一個新嘅態度、流動嘅方式去取代以前糾結嘅狀態，令到無論我哋靈修嘅層次定因為物質嘅層次都更加流動。除咗30幾小時嘅網上課程啦，我哋之後仲會為大家開一個 WhatsApp 組群，喺一個特定嘅時間裏面，我哋會持續係去回覆大家嘅訊息嘅，希望協助大家真係可以知道咩叫投射，點去拆解，點去轉化，點去將生命變翻流動。我哋仲會定期做一啲直播去解答嘅，令大家咧可以有一啲即時嘅互動，對於成個拆解、成個和解有一個更深入嘅了解，同埋達到最流動嘅結果咁。Hello， 大家好，我係嘉文。咁啊，今日除咗我之外，又有 Jojo 啦。Jojo 你好，你好。咁啊，今日我哋應該到親子篇。我相信親子關係都係好困擾而家嘅人嘅。咁以前親子關係有冇困擾你㗎？有㗎，有嘅。例如咧，以前有咩困擾你啊？同阿女關係好差咯。你總有幾多個仔女先？一仔一女。一仔一女。阿女係大嘅。係啊，女大。幾多歲啊？而家21歲。咁以前最困擾你係咩啊？我哋一見面就鬧交㗎。咁犀利嘅，一見面就有嘢鬧，咁多議題爭論嘅，例如嘈啲咩啊？通常都係我搶住佢咯。你最搶佢啲咩啊？樣樣都搶，總之一見到佢就好唔順眼。例如講下啲媽媽的煩惱嚟聽，可能觀眾有共鳴嘅。譬如冇手尾啦，有時就係咁小事折磨人咯。仲有咧，仲有間房好亂七八糟啦，好混亂啦，冇手尾，亂七八糟，好混亂。嗱，我哋而家記錄在案㗎啦，一齊學聽投射。仲有咧，冇方向咯，覺得佢個人生冇方向，係啊，成日都唔表達咯。又係呢啲，即係由你衍生咗 X， 又衍生現任，又衍生仔女啦。仲有咧，好浪費時間。浪費時間。咁而家仲有冇嘢㗎？即係仲有冇嘢補充㗎？冇啦，冇啦。咁而家有冇改變先？有。例如咧，會好積極去揾自己想做嘅嘢啦。好好啊。係啊，大佬真係用咗2個月咋，改變好多啊。咁係啊，肯唔肯溝通啊佢？肯啊，肯啊。你一個人變咗就 OK 啦。仲有咧？仲有你見到佢好有責任咯。等我又舉例做呢個教學嘅白老鼠先係啊。其實你以前唔係好中意承擔人哋嘅責任嘅。我成日聽而家啲父母講咧，哎呀，我個仔女咧又唔夠獨立啦，又冇方向啦，個人又唔得即係宏觀啦。其實咧好多時個問題咧，反而係我喺我哋父母嗰度啊，真係。尤其咧早幾年啊，內地已經有一個，我唔知你有冇聽過啲大學生咧，仲係知名大學啊，1級學府咁。去觀察佢哋嘅 Year 1 to 3學生咧，佢哋有個叫空心病嘅問題。咩叫空心病？成績好好嘅，但係佢個心裏面咧冇方向啦，唔知自己中意啲乜啦，根本。總之學成績咁好嘅時候，父母中意叫佢哋讀啲熱門有前途有出路嘅科目，佢咪跟住做咯咁。其實好多時父母咧，好似你咁，太中意攬嘢上身啦。太承擔責任啦，照顧人嘅力度啦，甚至隻手嘅長度啦，
都好遠啦，好闊啦。好多時孩子咧，一係就似我哋，如果似我哋就好越位，就會唔尊重你；一係咧就佢一粒就配一突，你咁照顧人，咁佢一定係比較被安排㗎啦，乜都被安排好啦，被處理好啦，佢係比較被動嘅方式去生活嘅咁多年都。佢咪會對自己人生冇方向咯，因為佢都唔知做啲咩好，所有嘢有人規劃埋㗎啦嘛，咁梗係冇熱情啦。媽咪或者爸爸始終同仔女係獨立唔同嘅生命個體，我哋安排啲嘢俾佢，又未必佢中意嘅，但係佢唔中意可能要照做。佢慢慢咧，佢哋嘅方向感啦、決策能力啦、熱情一切俾我哋磨蝕咗啦，又或者直接似我哋咯。我哋本身都係，尤其以前啲年代，我哋窮啲啦，邊有咩熱情理想？呢啲嘢啊，可能都係為口奔馳啊，覺得好攰啊，頂硬上做啊。仔女如果似我哋就會變咗一模一樣咁走出嚟啦。咁你咧，你後尾處理自己啲乜嘢？溝通嗰度我哋知道啦，係啊，你同先生溝通多咗，仔女都會溝通能力好咗啦，因為佢係我哋嘅愛情結晶品嚟噶嘛，係啦。仲有咧，你改變咗啲乜嘢啊？我自己改變咗聆聽佢啦，同埋我會佢唔識溝通嘅時候，我會先去講一啲嘢協助佢，去引導佢去溝通啦，咁樣咯。有冇少咗餓佢啊？我想知。直情冇我啊！非常好，我哋試下戒除自己中意餓人哋嘅習慣。好多媽咪都會覺得就係佢做得唔好啊，我要提佢啊，我要幫佢執啊，佢唔瞓覺都要提。其實你諗下，一個人夜瞓你又提，食嘢未你又要提，搞到佢哋咧唔知以為咧好似智力有問題咁嘅。只要個細路仔咧一覺得同媽咪溝通係辛苦嘅、吃力嘅、困難嘅，甚至連聽我哋講嘢都唔想嘅，咁我哋本尊啊，我哋自己本身就係隱喻阿女啦、阿仔仔啦，你係佢嘅成功，你係佢嘅學習。當如果佢係覺得媽咪就係好煩啊，咁有機會佢覺得學習就好煩。如果佢覺得抗拒行近媽咪做唔到自己，咁佢就會抗拒學習，抗拒去行上成功嘅道路咁。所以咧，如果當你可以戒除佢哋，甚至樂意同佢哋溝通，佢哋講錯嘢又唔會即刻用嚴厲嘅身份去禁止佢哋講嘢啊，願意聽佢哋講嘢。只要慢慢咧可以做翻咧，孩子願意行近我哋，佢就會中意成功或者中意學習噶啦。咁你發覺你戒咗揞佢之後，佢同你嘅關係有冇變好？有啊。咁除咗唔餓佢，你仲做咗啲咩？清理咗自己啲咩？溝通我哋知道啦。你同先生感情好咗之後，有冇發覺孩子都有唔同啊？有啊，仔仔佢會多咗好多目標啦，佢知道自己中意啲乜嘢啦，同埋知道自己最中意啲乜嘢咯。好好喎，佢以前唔知嘅。係啊，成日好似有選擇困難症咁樣，呢樣又中意，嗰樣又中意，成日都揀唔到嘅。非常好喎。咁阿女呢？阿女就以前都係唔知道自己想揾啲乜嘢工作，咁而家佢就已經係有個目標俾自己，想揾一樣佢自己中意嘅乜嘢工作咯。非常好。咁你有冇留意一樣嘢呢？一般人可能冇將佢放得好核心啊，但係我自己好注意呢樣嘢嘅，所以我問一問你，有冇覺得佢哋中意翻屋企嘅程度多咗？有啊。呢樣非常重要。我發覺而家啲家長咧，我唔知你有冇聽過身邊嘅朋友咧，我就成日聽啲學生係咁，啲小朋友咧出咗去讀書啊，唔想再翻屋企噶啦，話要移民啊，或者留低喺海外工作啊，甚至即使喺香港都好啦，一係就成日聽啲屋企即係父母申訴啦，佢哋宅男啊，或者唔揾工做啦，甚至揾 part time 就算啦，又或者喺屋企好冇歸屬啦，唔幫手做嘢咁啦。其實咧，只要屋企個氣氛好啊，即係好似阿 JoJo咁，如果你肯喐動同先生個關係好啦，翻到屋企，佢見到父母相處嘅氣氛係開心嘅喎，和諧嘅喎，又冇人成日扯住我，叫我執呢樣啊，幾點瞓啊，沖涼未啊，食飯未啊咁。佢翻到屋企係咪開心啊？係咪喜悅同埋覺得嗰度舒服啊？記住屋企係一個叉電嘅地方嚟噶嘛。小朋友如果好肯翻屋企，或者佢好開心逗留喺屋企，其實係好重要嘅。咁一般父母可能覺得，仔大仔世界，女大女世界咁，點解一定要佢哋中意翻屋企咧？咁又或者係咪我做多啲嘢對佢哋好啲，佢哋就翻屋企咧？咁其實如果一個小朋友唔中意翻屋企咧，佢有一個投射就係冇歸屬啊。冇歸屬咧，對佢哋好大影響噶。譬如將來融入去公司嘅氣氛啦，甚至佢自己創立新系統啦，又或者啲小朋友點解唔中意翻學？其實留意下就係屋企俾佢嗰個氛圍，一係就佢冇歸屬啦，一係就佢唔夠長大啊。可能出到去咧，經歷咗一啲俾同學杯葛啊，
俾學校老師鬧啊等等，佢器皿冇足夠嘅能力去承受啦，又或者一個糾結叫冇歸屬啦，就會成日出現一啲唔想返學啊，又或者好似 JoJo 講啊，都唔知自己想做啲乜，好似冇乜目標咁，冇乜目標或者唔知想做啲乜，冇熱情，又要靠父母嘅叉電啦，咁所以父母如果又有叉電，屋企又開心，咁佢哋面對成功學習就變咗有動力或者喜悅啊，甚至而且加上有歸屬感，咁佢咪好容易好有目標，而且對一個團隊好願意歸屬落去咯。咁而家仲有冇同阿女衝突啊？冇啦，冇衝突啦，我哋。原因咧，點解依家可以的起到心肝，冇同佢咁多衝突啊？分享嚟聽下，因為好多媽咪忍唔住㗎。因為我自己改變咗咯，即係首先我真係冇再餓佢，已經係呢一樣嘢已經令到大家冇衝突嘅位啦。原來戒除衝突就係咁簡單嘅。係啊，已經冇衝突一個位，咁佢又好願意同我分享佢啲嘢啦。我代觀眾問你，點樣磨佢啊？嗰間亂嘅房照係亂嘅喎。冇理佢啦，冇理佢。哦，咁佢譬如食嘢唔定時，佢照食嘢唔定時嘅喎，大洗照大洗咁點？唔好理佢，真係唔好理佢，唔好理佢。跟住佢有冇改變啊？有㗎，佢反而會執嘢㗎。嗱，呢個就係個神奇之處。有時我叫啲學生唔好理佢哋啊，放手。咁亂，咁點算啊？咁我哋唔好理佢，佢就好㗎啦。你諗下，正常人餓就會識得自己食㗎啦，攰佢就會識得自己瞓㗎啦。你餓佢傷咗個感情咧，反而仲得不償失添。咁你而家發覺唔餓佢，佢自己改變啦。唉，幾着數。有冇覺得以前自己笨咗？有啊，嘥咁多心神去工作又得唔到理想效果，親密關係又差唔到電。點解啲仔女咧，你不斷餓佢，冇晒時間，效果又差咁？其實清理自己係最快嘅、最划算。親子關係仲有咩躍進想分享下㗎？除咗佢哋有咗方向等等，有啊，阿仔咯，阿仔對爸爸個信任度好高咯，而家係。哦，係啊，咁唔使審咯，我即刻知你以前有糾結係咪呢條好唔信任先生嘅？係啊，乜都攬上身做咁。係啊，係啊。介唔介意講下你以前對先生咩投射啊？因為好多女性都為呢啲嘢煩惱㗎。我會唔信佢咯，覺得佢做唔到咯，覺得佢唔得咯。例如咧，好多樣嘢都係。係啊，啲女性咧小事至洗隻碗啊，都覺得洗得唔乾淨啦。大件事叫佢買啲嘢，我覺得佢買錯啦，買得唔啱啦，買貴咗啦。再大啲嘅決定，可能升咩學校啦，小朋友嚇幾時帶佢哋學乜啦，又覺得佢諗嘢唔夠細心啦，做嘢唔交代咧，唔知遲到啦。總之由小事至大事，都覺得佢周身唔妥啊，係咪？你以前都係咁嘅。咁你覺得佢做得唔好嘅時候，你會點啊？我唔開心咯。唔開心，有冇自己攬翻嚟做啊？梗有啦。真係死得啦！咁屋企嗰個男性能量咪越嚟越低咯，跟住個女性能量就越嚟越高咯。但係問題嚟啦，女性個能量又發揮得唔好喎，因為咁阿女阿仔，因為每個人都有女性能量嘅，每個人亦都有男性能量嘅。咁阿女想學女性能量嘅時候，又發覺媽咪好似一個男人咁啦，但係爸爸又慢慢失去咗男性能量啦。咁所以咧，佢哋就會同你一樣啦，一係就驚自己做得唔好，一係就似咗爸爸就做咩咧？真係做得唔好，一係就同你一樣，認為爸爸做得唔好。無論你開邊飯都係糾結啦。咁而家你係咪即係做咗一個清理？係清理你對先生嘅咧，定係譬如有清理你對父母咁咧？都有㗎。例如咧，我覺得父母唔夠好咯，呢個位我都有清理嘅。佢哋最唔好係啲咩啊？做得太多，我想笑。你自己講有冇笑啊？將一啲成日自己承擔咗嘅嘢唔話俾我聽咯，即係可能好多啲責任上嘅嘢，佢都冇同我去講啊。真係想秒你。咁你自己咪重複咗自己父母嘅命運咯。其實呢個又係自己坐人哋個位，你啲和解和得好啊，又讓我大概有啲心水喎。因為你始終坐人哋個位啊，就知道人哋嘅痛苦所在啊，就容易和啦咁樣。咁你得出一個結論點和父母？你覺得點解佢哋咁中意伸長隻手去處理人哋嘅嘢？愛我咯。啊，就係咁簡單啊！你個和解就係睇到佢哋嘅愛係咪？係，其實原來就係咁簡單嘅。你依家咧發覺咧，看見愛重唔重要？重要喎。點解咧？會着數好多，睇見
嗱，初頭個個都係咁諗嘅，包括我自己，就係轉化咗之後咧，物質世界暢順咗好多啊！我真心唔係咁神心嘅，因為有啲同學話：你天賦好啫，你乜乜啫？嗱，我唔排除每個人嘅前世今生或者成個童年原生家庭都唔一樣，我唔排除有啲人係咪會着數啲咁，但係我淨係知道一樣嘢就係咧，我唔係一心嚟靈修嘅。我細個就冇呢啲心願嘅，你都冇噶嘛。初頭真心係因為逆境，所以就去接觸身心靈，亦都因為改變咗、流動咗一啲甜頭，好想自己生活暢順啲，咁就不斷去改變自己，就同你個諗法一樣啦，着數咗，而且係着數咗好鬼多添。但係慢慢咧，真係開始覺得其實看見愛係真心重要嘅，同埋我直情係好相信。每個人就係朝住慢慢變得越嚟越多愛嘅元素喺生命裏面啦，咁就真係唔需要發念，啲流動嘅係自己吸翻嚟噶。當你和解咗之後，你而家有冇呢個感受噶？有啊，啲好嘅嘢係自己嚟咯，係啊。你有冇咁同身邊嘅人講啊？有啊。佢哋有冇覺得你傻啊？有啲聽唔明，但係唔緊要，我都係照咁講。你又好意思繼續分享嘅？係啊，我分享噶。幾好，佢由一個唔敢表達嘅人變到依家人哋當你傻嘅，你都唔理佢啦，係嘛？我都係咁嘅，其實我相信做節目一定有啲人唔受落，有啲人唔中意咁，我唔理噶，因為呢個係我心願啊嘛，講低啲聲音咁樣。你有冇喺仔女面前都講俾佢聽要敬重祖先啊？有啊。咁佢哋點反應啊？初頭就會覺得我都唔知邊個，我又唔識佢。後尾而家習慣咗，佢哋就會覺得啊，要咁做嘅。我都可以分享下，我可能幸運你少少，我接觸身心靈我女好細啊。即係啲細路仔，你講童話故事佢又係咁聽，講鬼故又係咁聽嘅啫嘛，係咪？你講鬼故嘅氛圍，佢咪學識恐懼啊？你講可能童話故事咁，佢哋咪個腦裡面啲回路咪有王子啊、公主啊咁。咁同樣又係我嘅家規咧，就係凡事選擇愛同成長嘅就係咁簡單，同埋5大法則㗎嚇，有冇越位啊，有冇感恩啊，有冇敬重都係呢啲嘢。其實越早灌輸佢哋咧，佢哋係覺得敬重同感恩係應該嘅，係啊！我直情好簡單灌輸佢一個觀念，識唔識爺爺嫲嫲見過佢哋未？呢個唔係重點，重點係你有冇見過佢哋都好，你係流住佢哋嘅血嘅，冇佢哋真係冇爸爸嘅，冇爸爸同媽媽真係冇你嘅，所以你分途嘅一排咧，佢哋其實又唔係話好難接受嘅啫，最緊要屋企開始肯建立啦。咁你初頭係點同佢哋講？初頭我哋用拜山嗰個理由咁樣去講嘅，冇上一代就唔會有我哋咯。我都係呢種模式。係呢個係第一種模式啊。第二種係咩？我哋身體力行。我相信阿女係目擊咗你以前係同媽媽係唔啱噶嘛，或者係冇聯繫啊，冇連結噶嘛，又或者以前係排斥細媽咁啊嘛。其實如果佢見到我哋係有敬重嘅，見到我哋會愛錫長輩嘅，對系統有歸屬嘅，對長輩有敬意啊，有感恩咁。其實呢個係第二個方式，係更快添，因為我嘅能量第一，我直接影響仔女；第二就係佢見到我哋點樣身體力行啊嘛。阿女好錫我媽咪噶，佢哋個關係咧好好嘅，好好噶。放假會請我媽咪飲茶啊，山長水遠會搭車入去揾我媽咪探我媽咪啊咁樣。哦，好好喎，係你和解咗媽咪之後佢先係咁嘅係嘛？係啊，係咯，佢知你敬重媽咪或者知你連結愛，佢都會有樣學樣嘅。咁佢成日都係咁做㗎。咦，咁佢個事業又好，佢學習又好，應該唔錯㗎喎，長輩都應該錫佢㗎喎。係啊，啲長輩好錫佢㗎。嗱，所以教小朋友敬意係好重要啊！嗱，當然我再講一次，大家初頭都有啲甜頭嘅，係咪？咁當然我有一日係希望大家真心想自己係向住愛嘅道路發展啦。其實教識小朋友有敬意有感恩咧，佢嘅仕途暢順好多，即係個長輩緣啊！因為你諗下，我對我嘅屋企嘅上層發緊一個念就係長輩真係好啦，我要同佢多啲連結啦。咁長輩都會錫你多啲啦。你有愛錫你嘅長輩咧，你吸翻嚟嘅上司啊、老師啊，呢啲都會流動好多啊。阿女有冇同你分享佢嘅上司緣啊，或者老師啊等等？都有嘅，都有嘅。咁一般喺你印象，阿女級啲上司係點嘅？唔好㗎，初頭佢唔中意揾長工嘅，淨係中意揾 part time 做。佢覺得啊輕鬆啲，時間好啲啦。最近咧佢就揾咗份長工做啦。好好啊！而家好多小朋友係中意做 part time 㗎，覺得自由啦，唔束縛啦。其實呢啲咧已經係歸屬感減弱啦，同上層連結弱嘅信號嚟㗎。你諗下，你一個人嘅改變幾重要？
影響幾多人啊？我成日都話，甚至我哋影響孩子一生㗎。你肯行翻近老公呢，佢眼見嘅父母係，譬如以前就係、兩公婆就係咩啊？唔溝通咯，為生活咯。即使有愛情又好，冇愛情又好，咪同一屋檐下啦。甚至有啲孩子形容父母嘅婚姻係被逼留低啦。你知以前上一輩啲女人又會同孩子講，唔係你哋我一早走咗噶啦，唔係嫁咗你一把，我人生好好多啊，成日講呢啲噶嘛。有時大家唔知道就係、我哋直情塑造緊一個未來嘅新抱、未來嘅女婿俾佢哋。所以你而家一個人變幾好，佢又由 part time 變長工啦，又有人生目標啦，跟住同上司關係又好啦。其實你仲塑造緊未來嘅伴侶俾佢㗎。如果你同佢關係流動，佢伴侶就有你流動嘅面向啊，譬如好肯聽人講嘢啊，俾好高自由度我啊，好愛錫我，好支持我啊。咁啊，見到爸爸媽媽可能啊，無論經歷啲乜嘢都係咁甜蜜啊，咁佢先吸引到呢啲咁嘅伴侶翻嚟。佢而家新伴侶就係咁噶啦。咁你好值得喎，係啦，你嘅付出好有成效喎，我都幾感動喎。佢個新伴侶你點形容啊？佢話佢好好，我喺佢身上學到好多嘢，同埋佢好愛錫我。非常好，我個女嘅伴侶都係類似咁樣嘅，所以我都覺得自己轉變係好值得㗎。但係有時淨係舉我啲例子冇用啊嘛，真係要有你呢種現身說法。尤其咁 green 嘅同學，2個月就嗱，2個月就觀眾2個月，人生已經可以咁大轉變啦。咁阿仔呢？阿仔而家應該係未拍拖㗎，係咪？未13歲。哦，大家學業上有冇咩轉變？有啊，而家會係主動知道有啲乜嘢老師幫到佢。佢以前咧就會唔肯新嘗試㗎。咁而家佢會主動話俾我聽，佢話媽咪啊，呢一個老師我哋同佢早少少講啦，傾埋上埋呢個我哋唔上啦。我覺得另外一個老師幫到我更多咁樣咯。即係好識為自己籌謀啊，甚至知有乜嘢適唔適合自己啊，同埋佢信任長輩啊，係啊，佢會講邊啲人先係幫到我，適合我，佢肯溝通啊，所以你一個人嘅喐動真係好重要。咁所以你行近爸爸媽媽真係好有用啊。不過參在你新鮮熱辣就係近期先行近細媽，係咪？你個心裏面對佢有咗呢個感恩啦，或者開始俾位置佢啦。咁對真人可以講到啲有敬意或者多謝嘅説話未啊？未啊，咁未㗎？咁係嘅，呢一個係不嬲你長久少少嘅心結嚟嘅。而家WhatsApp 咯，WhatsApp 講住先。係啊，直屬血脈固然重要嘅，即係爸爸媽媽生我哋㗎嘛，係咪？但係有時咧，如果後父後母咧，尤其不過你嘅情況就應該冇嘅，你10幾歲啊嘛，係咪？嗰時主打一個經濟狀況細媽，譬如唔會話係有份出去賺錢養你咁噶嘛，係咪？冇。哦，咁有幾樣嘢大家要留意嘅，唔理係後父定後母啦，如果有出去賺錢養自己啦，甚至可能好似細媽咁有照顧你嘅元素啦，嗰啲我哋都叫有份滋養我哋生命，因為除咗創造、照顧啊、養育啊、陪伴啊，都係協助一個人成長噶嘛，所以細媽都有起到少少關鍵嘅作用嘅。好彩佢係10幾歲先出現。如果係0至6啊前段嗰啲咧，有份養育照顧我哋嘅人咧，都好重要嘅。咁所以你嗱聲行翻近，可以敬重細媽，直情同真人都講到啲感恩嘅説話，咁就更加好啊！咁仔女嘅改變更加大，同埋你自己叉電叉得更好啊！你個成功都會好啲啊！你譬如第日睇下可唔可以同細媽講啲説話啫？細媽好抱歉啊！細個嘅時候咧都唔識得去諗，原來好多嘢你之所以對我哋講啊，或者對我哋做啊，甚至照顧我哋嘅態度等等啊，我細個未必識得睇到你嘅愛或者睇到你嘅好啊！我而家大咗啦，一路都未好好同你講聲多謝咁，係啊，甚至都多謝你留喺爸爸身邊咁耐，幫手照顧佢，等我可以去安心工作咁，係啦。有一日你講得出就好啦。心情點？而家聽到我見你眼紅紅，我即刻好想今晚 send 個 WhatsApp 俾佢，講埋更加好。咁佢更加有位置啊。其實佢冇乜位置啊。睇下你做唔做到，做到咁你係更加圓滿。因為要接納屋企可能有後父啊，
甚至有細媽啊，都會睇到佢哋嘅愛咧，係好多人都卡住嘅。有啲人或者太睇到，譬如覺得以前媽媽唔好，可能係打爸爸啊、欠債啊，所以先離開家庭，又或者嫁咗俾另一個人離開家庭。有啲就反而倒轉啦，覺得細媽或者後父好太多啦，就唔俾位置親生父母咁樣。有時其實做平等敬重呢樣嘢係難嘅，因為咧好多時個組合一出咧，我哋有個下意識就係分邊個啱，邊個錯，邊個付出係多，邊個係少，邊個搶咗邊個嘢，邊個着數，邊個唔着數。我哋一帶住批判咧，就做唔到平等敬重。咁啊，你加油！我見你好犀利啊，真係係希望 Zozo 一連4集嘅分享對大家有幫助。咁你自己仲有冇咩想補充啊？又或者有冇咩總結啊？看見我有咩好處咁樣？或者對我哋課程有咩投訴咧？冇喎，我覺得好好喎，即係冇諗過一個網課可以有咁大嘅改變咯。最緊要係你覺得自己有看見愛同冇看見愛之前，你覺得自己嘅生命態度啊，或者成個人生觀有冇改變啊？有啊，成個人生觀好大改變咯。最大改變係咩啊？睇見到人哋嘅付出咯，睇見人哋嘅愛咧，其實心情會好咗，精神又好咗。最緊要係物質世界真係會流動咗好多噶，係啊。所以如果大家無論可能眼前啲關係你覺得有幾糟糕都好啦，好似其實阿 Zozo 都唔容易噶。即係譬如親生母親失聯咁耐咁樣，其實要踏出重新修復咁，都唔係一朝一夕做到噶。咁佢都好快手快腳啊！咁啊，希望觀眾聽完有得着啦，亦都係一種推動力咁啦。咁啊喺呢度要多謝阿 Zozo咁辛苦幫我哋做咗4集啦。其實上次直播又見到你分享啦，希望呢啲有意義嘅聲音可以感染多啲人嚇。咁啊，今集嚟到呢度要差唔多啦，同大家講聲再見，拜拜。經常有人問幾時有直播，如果大家想收到最新嘅影片同埋直播通知，咁就記得撳埋我哋嘅鐘仔，同埋加入我哋嘅 WhatsApp channel。大家如果都中意我嘅分享，可以 comment、like 同埋 share 條片俾身邊嘅朋友，記得 subscribe 埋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再撳埋個鐘仔，就可以收到我哋最新最快嘅資訊啦。